There's stuff that's not for the faint-hearted. Are you down? Climb on board if the mindset relates to yours now. Gets fears, it tears up like it was just a slice of cake. 我哋到咗馬略卡啦！馬略卡呢個機場比我想象中大同埋多人咯。雖然知道馬略卡係一個大島，但冇諗過佢機場可以咁熱鬧。由巴塞飛過嚟呢個島只需要半個鐘，但係喺巴塞個機場咧，你一定要提早至少2個鐘去 check in， 即係唔好諗住內陸機就可以問啲去啦。因為巴塞機場好多人，要排好耐隊。我哋依家準備去攞車，我哋會租車，因為呢個島上面嘅公共交通工具唔係咁方便。我哋今次租嘅呢間係叫 Click Rent 啦，但係佢咧離機場有少少距離嘅，你要喺機場搭佢哋嘅 shuttle bus 過嚟，大概搭5至10分鐘左右。如果係啲大租車公司咧，你喺機場行出去就有佢哋公司可以取車㗎啦。但係呢啲細公司就係平咯，但係佢哋都遠少少嘅，但都可接受嘅，有 shuttle 嘅話。然後呢個租車咧係需要3樣證件啦 ，passport 啦、香港嘅車牌啦，同埋國際車牌。So attached to who you are not. You were caught in a moment. All of a sudden, be my guest. I wish you. 距離我哋攞完車已經過咗2個鐘，我哋仲未翻到去民宿啊！因為我哋蕩失咗路。機場離我哋民宿本身嘅路程係1個鐘，跟住我哋去錯咗另一個方向。依家由呢度再翻去我哋民宿又要多1個鐘，但係我哋已經好肚餓啦，所以決定喺呢個錯誤嘅地方揾啲嘢食先。好無語啊！喺馬略卡嘅第一日非常之唔順利，我已經無語到唔知講咩好啊！想講呢度揸車啲路況其實都有啲複雜，同埋都有少少難泊車，完全係冇執㗎喎。我覺得好似有少少伏，跟住佢俾咗成兜芝士我咯。你會覺得冇味？應該就哇，我唔想落晒添，我唔想落晒啊！幾好，都真係幾 dry 嘅，我冇諗過佢一滴汁都冇，得芝士味啊，少少蒜味咯，好 dry。莫非西班牙人中意食嘅意粉係咁嘅樣嘅？歐洲嘅餐廳咧勁少嘢飲啦，我平時唔多飲可樂嘅，但係我依家幾乎餐餐都係嗌可樂。可樂應該係佢哋入邊最穩陣、最好飲嘅嘢。OK， 我哋到咗我哋住嘅酒店啦，係一個淺色嘅設計，其實唔係好大，入到嚟就係床啦，跟住呢個窗仔，佢係喺個頂度，然後有一張貌似係辦公台嘅地方，有個書櫃仔。然後呢邊有一個衣櫃仔，有風筒啦、被啦。然後廁所咧就有盆毛巾架、馬桶同埋一個企缸嘅位置。今日咧，我哋就租咗船，自己揸出海。喺呢邊租船咧，好多都可以係冇牌都可以租船。哦 ，Captain。Can figure this out. Don't pack the bags, don't leave the keys. Find your peace and clarity. Take a day, take a week. Baby, just stay with me. 西瓜甜不甜？ Hello， 今日係喺馬略卡嘅第2日，今日係一個 beach day， 咁就會去馬略卡東南面嘅一啲靚海灘，嗰啲出名嘅果凍海，聽講會好多人，但係咁出名都係要去望一望嘅，咁就去影下相、游下水、浮下潛咁樣啦。果然隨便入嘅餐廳係會好食過睇攻略而去嘅餐廳，即係上網 research 咧揾親啲餐廳去咧，好多時候都會服㗎。我哋琴日租船咧，嗰個嚟招待我哋嘅 staff 咧，一開始態度好差啦，可能係因為我哋係 Asia，俾隻船我哋之後咧又係咁話叫我哋
保持清潔啊，唔係嘅話會增加佢 workload 啊，即係呢啲都幾難聽㗎啦，其實已經。跟住後尾還船嘅時候，佢叫我哋翻去之前半個鐘就通知佢。佢就會嚟個 port 度接翻我哋，咁我哋提咗半個鐘揾佢啦，然後我哋最後等咗成個零鐘，佢先嚟到我哋嗰個位，嗰個嚟已經係好唔腳啦，態度又差，仲要我哋等咁耐，佢嚟到就檢查架船啦，檢查完架船又唔污糟又冇壞，跟住傾偈之後咧，佢成個人都 nice 咗好多。佢檢查完架船 ，suppose 我哋就要揸翻架船上去埋去個 port 度啦，我哋諗住幫佢收樓，跟住佢話唔使加，慢慢嚟。係，其實我哋要習慣歐洲人嗰個做嘢方式，即係我哋覺得講好咗半個鐘，但係1個鐘先嚟到，我哋係不滿嘅。但係喺佢哋眼中就係咁嘅咯。跟住佢講嘢係真係有少少似 Flash 嘅，即係yes，but 不過我諗大多數香港人都係會唔慣佢哋咁樣嘅做嘢方式，所以咧啲行程與行程之間咧就盡量排得疏啲咯。即係好彩我哋琴日後邊係冇嘢做嘅，唔會耽誤到其他行程。有呢個調轉咗嘅。佢應該一開始整去右邊，但係啲人係咁話左邊，所以就反轉佢排喺左邊。哇，好藍啊個海！我哋到咗呢個 view point，望出去超級遼闊啊，好靚啊！呢個位可以玩盪秋千，即係盪出去跟住跳落水度。So they have it, take it or leave it. Once in a lifetime, fuck off the bar and follow your. 我哋依家去緊網紅沙灘，叫做 Ammonia。呢個附近超多車，揾位泊車超級難咯。大家睇下先，全部泊滿晒車，我哋已經喺度兜咗3個圈。我哋泊好車之後行咗15分鐘，終於嚟到呢個正式嘅入口啦。跟住要行一段比較辛苦嘅路落去，哇！好長嘅一條樓梯啊！哇！我已經見到下面啲海喺度發光啊！哇！好靚啊，好清啊，好似好爽咁啊！大家都喺度跳水。Moonlight peeks through the curtains. Another night, another fight. Do you feel? Are you hurting?Maybe we should take some time. 呢一日咧，我哋係 join 咗睇海豚嘅日出團。喺馬略卡咧睇海豚通常有2款船啦，一款咧就係我哋坐嘅橡皮艇，大概坐到12個人左右啦。另一種咧就係大船，可以裝100幾200人。橡皮艇嘅優點咧就係架船冇咁多人啦，所以就唔使同人逼。缺點咧就係容易暈船浪。呢個團嘅整體嘅體驗都幾好，我哋睇到好多海豚。咁因為馬略卡有好多碼頭啦，每個碼頭同時出發嘅船隻其實係唔多嘅，所以啲海豚係唔會覺得驚，都比較願意上水。同埋個日出好靚，喺海上面睇日出簡直係超級爽，所以都推薦大家參加呢個團。要提提大家嘅一件事咧，就係日出嘅時間係比較凍嘅，再加上搭快艇咧係非常之大風嘅，所以記得要着多啲衫。Leaves fall slower than they have ever done before. And the flowers. 我嗌咗一個 BB 羊，哇！呢個體檢都唔開胃啊，全部都係茄汁。呢個係咩啊？茄子加豬同牛。呢個都好好食喎。嚟到啊！係咪啊？好好食咧！你望住食呢個多啲啊？點解咧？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啊！好食到佢要同我交換。佢呢個汁好特別啊！雖然佢望落咧好似嗰啲牛腩汁啊。今日係一個行小鎮嘅日子。咁我哋依家身處嘅咧就係呢個叫做 Sola 嘅小鎮。佢呢度比較出名嘅咧就係佢架小火車。嗰架小火車好靚嘅，即係好 vintage 啊，跟住沿住個海。但係因為我哋有揸車啦，即係費事一來一回咁樣搭。要去攞翻架車，因為個小火車嘅班次都比較疏嘅，所以我哋就冇搭小火車啦，我哋就揸車過嚟教堂。我哋嗌咗呢邊嘅特色飲品係骨子汽水。哇，好 fresh 喎，我覺得幾好飲。佢係橙汁，跟住加 vanilla ice cream， 再加一啲 cream。你話就係因為我嚟 M 所以飲唔到啦。唔係啊，因為我食咗止痛藥，所以我可以繼續飲。好啦，頭先已經用咗個 quota 啦。I love the way you take it slow.
this light inside me glow. You're the only one who knows me. Such a 呢個鎮唔係好大嘅，我哋轉個頭就已經行完啦。不過佢呢個小鎮係幾 chill 嘅，坐喺度飲杯嘢都幾舒服。但係應該喺呢度花唔到太多時間。我哋頭先行完咧，去翻我哋架車，諗住揸車走嘅時候咧，發現有架警車停喺我哋隔離喎，仲有兩個警察哥哥企喺度對住我哋架車，好似想做啲乜嘢咁樣。原來咧，我哋泊嗰個位咧係佢哋警局嘅位，佢哋就問呢架車係咪我哋㗎？佢哋個樣係有啲有啲無語啊，有啲不知所措咁樣。嗰個都係第一次遇到有人泊咗佢哋警車嘅位，心諗咁大膽嘅。跟住但係佢勁好啦，佢冇罰我哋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另一個小鎮。相比起蘇拿嘅話咧，我會更加中意呢一個小鎮，因為佢會更加有生活氣息啊！好多當地人住喺呢度，佢哋每一戶人家咧都超級用心裝飾自己嘅屋企，然後有好多花花草草啊！佢同我想象中嘅歐洲小鎮咧係完全符合，成個小鎮睇落咧係超似一幅油畫。講下我對馬略卡呢個地方嘅睇法啦，我覺得佢嘅優點在於佢乜都有，即係佢有帕馬市區啦，你可以行下街啦，都有好密集嘅美食。佢嗰邊有好多米芝蓮嘅美食，另外就係佢有小鎮啦。第三樣嘢咧就係有好多靚嘅海啦、沙灘啦，咁所以呢個島上咧各式各樣嘅景點都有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嫌佢大得滯，去邊度都好費事。我哋嚟咗3日啦，一日去南邊，一日去西邊，一日去東邊。其實係去每一邊單程都要用個幾鐘，來回酒店嘅話就要花3個鐘㗎啦。所以真係要識揸車，揸車都其實已經好耗時啦。更何況你如果要搭公共交通工具嘅話，係會超級唔方便嘅。大家租車自駕遊一定要揀包全險咯，我哋本身揀包全險咧係驚我哋自己揩花架車或者點樣樣。我哋頭先停咗喺路邊嘅時候咧，係無啦啦有前邊嗰架車夾硬泊入嚟，跟住撞咗我哋一嘢，所以一定要買包全險，因為呢度啲人泊車都幾癲下，呢度啲泊車位都有啲緊張嘅，所以啲人好多時候會夾硬泊，